今日係2026年嘅4月21日，快必開往拔摩島的航程第2053日。快必落船倒數365日，趁住呢個好日子，家人呢今日去石壁探訪快必。呢幾日呢陰晴不定，不時呢有落雨，好多時候呢都冇得做運動。但係懲教處呢都好體貼嘅，冇落雨嘅時候呢都俾佢哋呢有得放下風、唞下氣、見下天空。今日家人探訪嘅時候，快必啱啱做完運動、沖完涼，特別醒神啊！仲有12個月365日，快必同家人以及親朋好友都熱切期待呢個日子啊！4月份快必回覆大家第一封信啦，呢封信呢叫做9字真言：臨兵鬥者皆陣列前行。注邪快必話呢喺船上5年幾啦，都未見過鬼嘅，見到嘅更多係人唔似人，鬼唔似鬼，哈哈。信嘅內容呢係咁嘅。Jan 收到你嘅信啊，之前係喺 Tasmania 呢寄嚟嘅 postcard 啦，都收到啦。去嗰度旅行一定會食呢好得靚嘅海鮮，龍蝦啊、生蠔啊、鮑魚啊、海膽等等，加埋支靚嘅白酒，真係人生一樂事啊！你信入面呢有好多密碼，有機會等你慢慢解話啦。又收到呢位叫忌廉寄嚟嘅 John Lennon 聖誕卡嘅歌詞同埋 quote 啦。Happy Xmas War is over。有位35加嘅同學話呢唔識呢一首歌啊，有機會你入埋呢首俾我啊，等我教佢點唱啦。我哋清明節呢會唱聖誕歌，復活節又會唱聖誕歌，端午節呢都唱聖誕歌嘅。到今年12月唱聖誕歌嘅時候呢，我就仲有4個月上岸啦。台灣中同3月9號嘅信啊，3月底收到啦。多謝你一直咧 update 我咧 AI 嘅知識，大大補足咗我呢方面嘅落後啊！呢幾年喺船上 AI 嘅知識，我真係落後咗好多，要跟上呢一個時代咧，一定唔可以怠慢。山頂周山收到你呢4張小卡，原來佛羅里達州都有墨爾本㗎，唔講真係唔知啊！見到你同家人輕輕鬆鬆四圍旅行，我都戥你哋開心。國英收到你3月3號同3月8號嘅信，嗰個 Jimmy and Patty 嘅公仔呢，我都唔識，感覺呢有啲似出前一丁同埋呢 Little Twin Star， 又有啲似 Dora and Billy， 好正啊！我都好 like， 我估都係 Sanrio 嘅產品啦，色彩童真，令人呢喺船上都好有生氣。仲有呢，你嗰張影印俾我嘅信啊，係1981年嘅，嗰時我仍然呢讀緊小學，有啲小學同學嘅友情 keep 到而家。冇署名嘅朋友，多謝你，你又寄一沓呢文章彩圖過嚟啊，教識咗我點樣分阿拉伯、伊斯蘭同穆斯林，同埋有關於躺平嘅故事啊，好正。躺平當然對身體好、心情好啦。躺平諗諗下，其實係好莊子嘅。人人躺平就會有好大嘅力量。我手上呢有一本老子金注金翼，慢必呢就有一本莊子金注金翼，都係陪伴我哋喺船上躺平嘅。小 K 收到你3月5號嘅信同畫，幅畫呢好似嗰啲禪妖嘅畫咁樣啊！10幾年前呢好興嗰啲呢，你知我講啲乜啊？係咪？我喺船上呢都要試下畫先，聽講呢可以等到人專注力集中啦，減壓又使到人心情平靜，放輕鬆。我依家呢多數畫抽象畫嘅，都有相同嘅效果嘅。貓姐，你種蘑菇啊，勁喎！我呢認識有幾位叫做貓姐嘅朋友，你係唔係我以前認識嗰個貓姐呢？種蘑菇真係呢好應景啊！蘑菇煙肉好好食，煙肉香腸卷加埋蘑菇呢，兜埋一兜呢，都好正㗎，可以要嚟送飯啊或者意粉。今晚呢就整一碟啦，紀念我哋所有嘅不幸。
泡菜媽媽收到你3月6號嘅信啦，3月底收到嘅。英國朋友 Alexander Song 呢已經gone to see Jesus 啦。我記得佢嘅，之前呢有朋友都寫過信話俾我知佢重病。對於已逝去嘅人呢，我通常會用4個字後會有期。正如忌廉酒，我呢都跟佢講後會有期。Billy 收到你3月頭寄俾我嘅信，3月尾收到嘅。原來你都係大埔街坊喎，咁又要約埋你啦、啤梨仔啦、生仔等等，一齊去廣福村遙望一下宏福苑。默哀，永遠記住嗰一個人間煉獄。船上半年前呢都有默哀㗎，但係宏福苑今日呢反而呢死撐同埋語言藝術。默哀係唔係會變成做戲咁假惺惺呢？一定唔會啦！大家咁有心，係唔係？生仔非常同意你信入邊話呢，今日冇人睇電視㗎啦。我都有成5年8個月冇睇電視啦，亦都冇講過電話，冇用過電腦。唔知近日蘋果新出呢咗嗰個平價 MacBook 係唔係好吸引呢？如果啱嘅話，1年之後我落船好唔好買呢？呢部？但係聽講呢，開密碼要話俾人知咁樣嘅喎，唔講嘅話要坐監㗎，點算呢？不如寫信啦，繼續寫信啦。Fan 收到你馬年嘅話同埋信啦，恭喜你細女出嫁。我都未去過印尼塔里島，但去過呢泰國沙美島，仲去過2次添。喺嗰度呢，我認識咗一位舊朋友，我認為呢，佢後嚟轉世咗做忌廉啊。居日港人 Guru 2月尾嘅信，3月尾收到啦。我哋都有一段日子啦，冇寫信聯絡啦。我仲有1年喺船上，希望呢1年可以收到你更多嘅來信。落船之後去日本可以一聚。日本嘅出前一定好過香港㗎啦。近日呢，我聽講有一隻韓國嘅蠔麵同紫菜蜆肉麵都好正啊。落船一定要同平判屋麵呢一齊食，比較一下。Rebecca 3月2號嘅信收到啦。台北高低唔平嘅行人路，我估係因為防止電單車喺上面駛過啦。台北一定係出年呢上岸之後要去觀光探親嘅地方。黃鶯媽收到你寄嚟嘅信同文章，嗰啲 KOL 呢鬧嚟鬧去都係嗰啲。因為呢，真正值得鬧嘅對象，嗰啲 KOL 呢係唔夠膽，唔會鬧嘅，所以我都係勸大家唔好太認真啦。快必嘅回信呢嚟到呢一度，未到你嘅話呢，請俾多少少耐性，佢仲有呢唔長唔短12個月要捱，大家唔好呢諗住佢就快落船呢，就懶惰唔寫信俾佢啊！佢仍然需要大家嘅支持同鼓勵。好耐冇寫過信嘅朋友呢，就嗱臨拎起紙同筆寫封信，寄張卡俾佢啦。如果未寫過信俾佢嘅呢，就千祈唔好怕醜，唔好懶啦，快啲加入翻筆友嘅行列。寫開信嘅朋友更加唔可以停，當然啦，寫埋俾慢必就更加好啦。提醒一下，寫信寄卡記住唔可以有閃粉，唔可以有貼紙，唔可以用釘書釘，亦都唔可以係2層啊 3D 突出嚟嗰種，但係燙金燙銀嗰啲就 OK 嘅。來信請寄去香港7姊妹郵政局郵政信箱60141號。好啦，今日講到呢度先，拜拜。